大家好啊，馬嘉烈咧，今日就想同大家探討一個叫做人善被人欺，馬善被人騎嘅一個 topic。點解我想講呢樣嘢呢？即係唔使對任何人都一樣嘅。有啲人呢，你對佢好呢，佢會即係起碼佢唔會惡意相向先咯。但係有啲人又唔會噶，佢就利用你嘅善良呢，就不斷去索求啊，係啊。咁佢做朋友呢，就有啲人中意分上下把噶嘛。喺我個角度呢，好公平嘅，係啊，我對所有人都係一致嘅。但係如果你想我做你嘅下巴，就 no way 咯，係嘛？傻嘅都係咪先？我又唔使求你，又唔使成，我點解要受你氣？係啦，所以咧有啲人咧，如果你接觸咗，你覺得好辛苦，好難同佢溝通，咁你咪唔好同佢溝通咯。係啊，遠離呢啲咁嘅煩人咯。